OK，同學仔你繼續咯，第10條嗰度，wings 呢個字咧，我都其實好少見啊，希望大家都即係多啲見靜脈嘅意思，靜脈即係我哋啲血管啲靜脈啊。咩叫 veins 咧？OK，it veins 即係佢嘅靜脈係乜嘢係靜脈咧？一齊望望啊，喺第16行嗰度出現過嘅呢個 veins。好啦，咁一齊嚟望望咯噃，我哋向上睇，其實呢一度由前一個灰色睇起，the street 街道。In Law's perspective，喺羅生嘅觀點入邊咧，佢真係除咗係個走廊之外咧，仲係一個有機生命嚟嘅一個地方。People 咧能夠 gather for commerce，OK OK，where energy 城市亦都能夠通過佢嘅靜脈去流動嘅。所以其實即係嗰啲咩任督二脈嗰啲啫嘛，咪即係講緊街咯，係嘛？咪即係街咯。咪即係街咯。但係同學仔，如果你我直接寫 the street 咁樣，the street 咁樣就唔夠就冇分嘅，得唔得？因為眾數嘛，所以自己加翻個 s 俾佢。你冇 s 係冇分嘅，所以呢個係好緊，一定要有 s 嘅，得唔得？OK，請大家留意呢一度啊，唔該晒。